我哋玩挪威最著名橫越500公里嘅 Norway in a nutshell 挪威縮影，上山下海到訪維世小鎮，仲有挪威縮影嘅行李同埋購票攻略，準備得咁齊全，竟然因為一樣嘢爭啲趕唔切飛機翻香港啊！成條 line 係 close 咗，呢個情況有幾多個人可以放寬心啊？你講啊！入住奧斯陸最近車站嘅酒店，漫遊奧斯陸，似一個巨大嘅浮冰咁樣。蒙羅麗莎得一幅，但係吶喊其實係有好多個版本嘅。介紹埋詳細嘅機場交通攻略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早晨，我係沙朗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出發一個非常之重要同經典嘅一個路線啊，就叫做 Norway in a nutshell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唔會搭傳統嘅 Norway in a nutshell 嘅交通工具啦，因為佢有一段嘅路段咧，其實可以用船去代替嘅。現在報時而家早上7點15分，我哋已經咧換晒衫咧，準備陣間出去搭8點鐘嗰班船啦。成條路程咧會搭唔同嘅交通工具，拎住大行李唔方便，我哋一早咧就用咗呢個嘅 Porter Service 啊。咁預先網上面咧購買咗呢個 service 先，咁就揀翻2間點對點嘅酒店啊，由 Bergen 去 Oslo 咁樣，咁你可以揀翻咧係咪即日送到嘅。嘢 auto gen 咗出嚟啦，咁啊就係一個 PDF 嚟嘅，咁就如果2個 item 咧就有2份咁樣咯。俾酒店 counter 佢就會幫你處理噶啦，咁成件行李咧就會由 Bergen 直接 shift 到 Oslo， 咁就唔使拎住咁多行李去玩啊，上上落落咁唔方便啦。挪威縮影係挪威最經典、最受歡迎嘅觀光路線，咁橫跨挪威2大嘅主要城市 Bergen 同埋 Oslo。咁我哋將其中2段比較悶嘅路程咧，就改咗呢一個重恩峽灣之旅啊。咁佢同樣咧都係挪威縮影嘅路程，但係就係變種版。上面有洗手間，都幾多擺行李嘅位置啊！上層只係得甲板嘅咋，咁但係可以睇到好靚嘅景色。同埋好可惜冇參觀到嘅堡壘要塞，清晨嘅 Bergen。其實入邊咧仲係有好多街道咧可以通往上面嘅，咁但係琴日真係天氣太差，好難行，我覺得係今次 Bergen 之旅非常之可惜嘅地方。開始我哋嘅旅程啦！挪威縮影係挪威旅遊局官方咧最推薦嘅旅遊方式，咁當中咧好多小鎮可以停留嘅，咁其中必到咧就係 Flum。咁佢喺咁多住宿點嚟講咧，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交通樞紐嚟噶，同埋附近景色好靚啊，好多人都會選擇住一晚噶。咁其他小鎮咧，大家就可以睇下有冇興趣啦。咁有啲咧就真係可以 skip 嘅。咁其中最大特色嘅就係去 Flum 嘅渡輪咧會經過全世界最窄嘅峽灣啊，咁所以我就將呢一段咧就改咗做重恩峽灣縮影，直接由 Bergen 搭船去到 Flum。由 Flum 至 Major 之間呢有段火車係必經之路，亦都係非常值得搭噶。如果純粹為咗移動，咁 Bergen 同 Oslo 之間呢係有夜行列車，有床有得淋浴咯，咁喺 VY 官網訂就得噶啦。咁 Norway in a nutshell官網啦，可以一次過買晒唔同路段嘅交通套票啊。中間嘅小鎮咧都可以揀唔同嘅活動啦，同埋 book 埋酒店添啊，咁好啱一啲咧，真係唔想 plan 行程嘅朋友。不過如果你有心機咁拆開咁訂嘅話咧，你會發現個價錢咧係可以平1/3㗎。船上面都有少少熱食喎，發現基本嘢食，但係都係啲麵包嗰類啦。價錢啊，咁啊當然貴好多啦。咁船程係有啲耐嘅，大概5個半鐘，咁大概中後段咧先會多啲嘢睇嘅。沿途經過15個小村落㗎，有啲地方咧真係好隱世，而外國人咧係特別中意喺嗰度住翻1個禮拜㗎。不過就算嚟到咧，都唔係個個會欣賞峽灣嘅景色㗎。咁好似 Frankie 咁樣覺得，啲景色都係冇乜特別啫，咪又係嗰啲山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如果真係認真去了解個地方嘅話，我覺得真係可以睇下佢嘅地理啊。
咁而松恩峽灣呢度點解被稱為峽灣之王啊？除咗佢係真係超長係204公里之外咧，更加係一個好特別嘅過程啊！因為幾萬年前咧，呢度咧原來覆蓋住巨大嘅冰川嘅喎。咁呢啲冰川咧會因為地球重力一路向海咁推進，咁就將陸地係咁滑啦。咁原本嘅山谷咧，俾佢磨到近乎垂直嘅 U 型峽谷。咁之後冰川融化咗之後咧，啲海水就倒灌入嚟啦，而兩邊咧都已經磨蝕到變成一個懸崖啦。而最特別嘅地方咧，佢個底部咧其實好多地方咧仲深過出邊嘅外海㗎。咁呢個就係冰川同海洋聯手創造嘅地球奇觀嚟嘅。我哋呢程船大概12點半嘅呢段時間咧，好多人咧就上到船頭嗰度 stand by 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就會為咗影一個地方，就係呢一條納尤伊峽灣。咁佢其中一條松恩峽灣嘅支流嚟嘅。咁佢嘅盡頭咧就係Gulvangen小鎮。咁入邊咧係有啲維京嘅文物㗎。佢同我前面提到嘅芬小鎮咧，其實好近嘅啫，都係15分鐘嘅車程，所以搭車搭船咧都可以遊覽到呢個地方。咁呢個峽灣啊，有好多近1000米高飛落嚟嘅瀑布，咁都係一大嘅亮點嚟㗎。咁啊兩邊懸崖之間咧，最窄只係得250至300米嘅啫。咁當然啦，比起我之前另外有一個入口處咧，最窄只係得150米嘅，嗰個係更加窄嘅。咁但係呢一度咧就真係又窄又長嘅。咁所以如果行大船嘅話咧，就會感受到個震撼。但我哋呢日搭嘅咧係比較細型嘅船，咁嗰種衝擊咧就冇咁大嘅。咁所以咧都關大家搭嘅船事㗎。幾個垂直嘅山體啊，好壯觀。依家新望嚟講有3000個新望，因為啱啱入到去咧，世界上最窄嘅峽灣，諗住佢會一路越洗越入啦，兜個圈咁樣，點知原來冇喎，就咁喺個頭嗰度咧，已經兜個圈喺一條瀑布度走喎，完全冇入到去咯。我覺得呢程船真係好唔值啊！呢條船係啱啱有好多人咧同我一樣失望㗎，佢哋都係講話最精彩嘅部分係點到即止，完全係最好都係玩翻原本嗰個 Norway Industrial。呢度係冇咗成個旅程，我覺得都好重要、好精彩嘅一個部分。但係溜完一陣之後，又俾呢一度嘅景色治癒咗啦。咁但係落船之際咧，就收到一個噩耗啊，搞到我好不安啊，完全唔知點做。我哋到咗 Flum 啦，呢段就係成個 Norway Industrial 當中啦最靚嘅小鎮啊！咁呢度天氣好好啊，陣間可以放埋航拍，等大家可以真係由天空俯瞰峽灣嘅靚景啊！前面咧就係我哋今日會搭嘅火車，但係聞說咧今日係有啲 delay 啊，就因為咧冧樹嘅情況，希望喺我哋火車開嘅時候會清好啦。呢個係擺行李嘅一個 baggage， 一個 storage 嘅房間。哦 ，locker 收錢，但係大 locker 唔係好多，XL 已經0咯。大 locker 得2個啫，2嚿水，真係要同人哋爭咯，真係要搶咯。所以真係不妨用我哋嘅行李寄送服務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方便啊！環山環繞幾靚，但係又咁講啦，少少 commercial 啦。嗰邊幾多嘢食喎，老公睇下，咁全部都係一啲美食嘅 counter， 都遊客化喺呢度都。都有食嘢先。都有啲基本嘅 fish and chips 啊、兒童餐啊、啲波咁樣等等嘅嘢食。我真係懷疑我好運係咪用晒睇極光啊！咁一落船啦，撳下個手機 app 睇翻下兩程嘅車係點樣啦，就見到突然間有個維修嘅警告。原來咧我下兩程嘅車咧就因為冧樹，依家就清緊冧樹。
成條 line 係 close 咗，死啦！我哋聽日要喺奧斯陸嗰度搭飛機翻香港，我真係唔知我哋會唔會趕得切啊！之後再下一班就已經係講緊凌晨嗰啲時間，之後清晨再到奧斯陸，咁成件事已經係令人非常之崩潰，因為嗰個站係咩都冇嘅，即係齋嘔。Frankie 話已經發生咗啦，冇辦法啦，佢叫我放寬心去 enjoy 呢個環境。我想問呢個情況有幾多個人可以放寬心啊？你講啊！呢個鎮上面咧都有幾間餐廳嘅，但係好多都好貴。呢間算係中等價錢得嚟咧，評價又好好嘅。啲人主要話啲三文魚好好食。其實我哋咁多餐嚟咗挪威，好似都冇點樣食三文魚啊！都幾軟嫩嘅老公，試下。Thank you。個汁係有陣青醬嗰啲 friend 忌廉味，好濃，都唔錯啊！有人話挪威係劣食之都，你點睇啊？好多時候雖然餐廳都係西餐，但係煮西餐佢啲食意係好，煮一定唔會煮衰。你見過煮衰？第二就係佢本身啲汁啊，嗰啲其他嘢啊、材料啊都係好嘅，一定係好過冰島同埋芬蘭。From 呢個小鎮咧，大部分都係酒店住宿嚟嘅，咁就冇乜民居啊。我覺得比較商業化啦。咁行遠少少，其實都係酒店嚟嘅，所以唔係大家想象中嗰種寧靜小鎮啊。同埋大部分你喺網上面見到 From 可以玩嘅活動啊，其實都唔係喺你落船嘅呢一個範圍㗎，咁係仲要搭車過去。雖然都有接駁巴士可以配套，如果好緊張嘅行程咧都可以做到嘅，但係呢一啲最好玩翻2晚啦。好靚啊呢度！如果有機會，一定要喺度住翻晚嘅。同埋呢度呢個餐廳嘅outdoor位都幾得意，喺嗰度啲屋幾靚，呢度好有 feel 啊！坐喺度望住。真係好舒服，可以望到碼頭啦、小屋啦、峽灣啦，好正啊 ！Frankie 駕駛員。呢個鎮嘅範圍比較細啊，咁只係得一啲小型嘅博物館啦，同埋一啲列車可以睇下，所以評價比較兩極啊。其實都幾視乎你會唔會去周邊地區玩嘅。我覺得啲 souvenir 係多到誇張喎。Frankie 好興奮，又有得進入買嘢模啊！我覺得最有違和感嘅咧就係咧，竟然喺一個咁寧靜嘅小鎮入邊咧，係多嘢賣到咁誇張嘅。呢張咁嘅嘢都99蚊，真係有啲奢侈啊！好似個感覺就係賺盡你哋遊客嘅錢咁啊！咁有趣嘅，呢度有出產呢啲嘢嘅咩？好彩佢哋好熱心咁幫我哋 check 緊咋，依家呢2班就應該係接住落嘅，理論上就。我哋都幾擔心㗎，我哋問咗啲職員啦，咁佢哋就話：哦，佢都會照開嘅，應該會有啲接駁巴士俾你哋嘅，咁都 make sense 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佢唔接駁嘅話咧，咁大家就企晒喺度啦，啲遊客，因為嗰度係冇其他交通工具嘅。排緊隊啦，啱啱已經。由 From 出發嘅有段路段係非常之出名嘅，就叫 The From Railway 啊。喺官網就可以訂到啦，係一張 VY 鐵道嘅 ticket 嚟嘅。咁揸住個 QR code 咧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必經之路加上非常復古，一定要提前預訂嘅。咁如果旺季嘅話，最好仲要提早30分鐘咧喺度等位，先可以霸到窗口位噶。Journey will take about 1 hour. The steepest climb on the Flom Railway is 1 to 18. 車程1個鐘，中間會經過20條隧道。大家中意影相嘅朋友一定要坐窗口位啊，因為轉彎位嘅時候就係最靚嘅景色啦。
咁佢會經過啦高山峽谷，非常之靚嘅沿途嘅景色，同埋呢一架咧綠皮火車真係好復古，好有 feel 嘅。中間有段路咧，因為要俾兩架火車經過，所以會稍為中停一陣。大家都趁住火車停定啊，喺窗口位度擒出去，咁影一影呢個特別嘅角度啊！成條路線比較大特色就會中停呢一個瀑布，因為呢度係有表演㗎。大家本身嚟睇瀑布㗎嘛，點解突然間會俾佢吸引住呢？歌聲同跳舞，大家都睇到聚精會神啊！原來佢係北歐民間傳說當中專門引誘人嘅森林妖精啊！我哋到達 Milo。但係好困擾啊！我哋發現我哋嗰班車係冇咗咁樣嘅，而家暫時冇出現。Oslo 有啦，見到。哦，依家變咗架車變咗係 no seat reservation 同埋 cafe 嘅。依家呢度咧，周圍真係咩都冇嘅，真係冇餐廳，得車站入邊個 cafe 啦，同埋係好遠好遠，應該有間酒店。佢又話有第八卡，鐵道公司安排咗一架替代嘅列車。如果之前預約咗座位嘅朋友咧，都要上去咧自己去揾位嘅。好彩我哋睇到 App 上面嘅資訊咧，就知道呢架車咧係上面係冇 cafe 嘅。我哋就一早喺度咧買定啲嘢食上車食。呢個 Bergen 線同我之前喺片頭介紹嘅由 Bergen 直接去到奧斯陸咧係同一條線嚟嘅。啱啱收到 email 通知咧，原來我哋 Lucky Chat 已經到咗酒店，估唔到咧我哋人仲喺車度咧，但係個 Lucky Chat 已經到咗。呢一段路嘅景色咧，我覺得係成個 Norway International 當中我自己最中意嘅，因為會經過哈靈山國家公園啊。咁其實咧都有唔少人咧會喺嗰度住一晚嘅，其實中間咧會中停一啲小站嘅。係好有 feel， 好靚，有啲地形咧仲好似去咗外太空咁樣，好中意嘅。如果有機會咧，真係要落車影相啊！一邊望住窗外嘅景色，一邊食嘢。我哋用第一電腦啦，叉好碟，一邊煲劇添啊！咁我哋今次搭嘅兩條鐵路啦，都可以透過 VY App 啦訂到嘅，仲會有啲即時嘅交通資訊嘅。就算架車有啲咩延誤啊、replacement 啊，都可以即時睇到㗎。呢個旅程都花嘅交通時間都幾多啊，尤其是即係成個 Norway International 花嘅交通時間。我咁多日咧都係冇眼瞓嘅，全程係咁影，但係後段咧搭火車，我諗7、8點左右，我真係要瞓覺咯，好辛苦啊！依家10點幾，10點20分左右。咁就終於到咗奧斯陸。喺奧斯陸車站入邊咧，揾到 bus terminal 嘅指示咧，沿住直行就會見到一條橋啊！穿過條橋咧就係我哋嘅酒店啦。全程只係幾分鐘腳程啊，真係超快到。咁其實佢下面咧 exactly 下面啊就已經有一個機場巴士車站嘅。間房都幾時正啊，企企理理咁樣，個大衣櫃。有好大個位俾你着鞋，我哋北歐好興有張咁嘅凳喺度咧，成件事特別舒服。呢張床都係偏細啦，因為琴晚嗰張床實在太大啦。呢個可以就咁用水喉水飲啊！呢個係，其實個廁所算係幾時正，我幾中意佢塊鏡好大塊，應該有嘅嘢都有啦，啲用品都好齊嘅。終於無驚無險翻到酒店啦！咁啊，啱啱翻到嚟嗰陣時咧，已經有行李係可以喺下面嗰個 concierge 嗰邊攞翻啦。咁啊，非常之方便，成個配套係好好嘅。同埋啱啱嗰程火車，其實 Frankie 係小優咁讚話係好靚，好值得坐嘅。咁得到佢嘅認同都係件值得讚美嘅事。
因為佢係一個好容易覺得無聊嘅人嚟嘅。係啊，但係嗰個松欣峽灣佢就覺得好無聊，佢就既然郵輪都坐過，其實真係冇乜必要再睇多一次峽灣咯。佢就覺得早晨 Oslo 呢間酒店真係超近鐵路站，隔離就係啦。但係琴晚都唔覺得嘈 ，OK 嘅。我哋已經準備咧 check out 啦，因為今日咧只係得好短時間，我哋只係夠行美術館啦，同埋食個 lunch 之後就要翻香港啦。咁參考咗好多遊記咧，都發現咧大家其實都唔會擺太多時間喺奧斯陸啊，都會有好多超市啊嘢飲，現代化到冇乜特色啊，中意睇景嘅朋友咧，好可能就會 skip 啊。好靚啊，奧斯陸嘅車站。咁嚟到奧斯陸啦，有一個地方係唔可以唔去嘅，就係睇吶喊啦。車站附近咧係有好多博物館啦、美術館，有啲雕塑啦，同埋有啲俾居民休憩嘅地方啊，都幾舒服噶。好可愛啊！佢哋好靚喎呢度，呢度係一個超級經典嘅著名地標啊！呢一個歌劇院嚟，聽講佢仲係電影《天能》嘅拍攝地嚟嘅，係咪好型咧？佢哋嘅造型係好得意啊，好似一個巨大嘅浮冰咁樣。啲人係可以行上去嘅。哦，呢個奧斯陸嘅係咪海上餐廳啊？似喎。呢度啲船咧都係一樣嘅設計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度其實係有好多景點嘅，但係我哋今日只係挑選咗我哋最想去嘅。呢度海邊好舒服啊！你睇嗰個海中心仲有啲藝術裝置嘅喎。吶喊可以話係挪威最出名嘅畫作，但係大家可能咧就唔知啦。蒙羅麗莎得一幅，但係吶喊其實係有好多個版本嘅。最多人參觀嘅嗰個版本咧，喺另外一間博物館就冇開到。咁其實佢有唔同版本咧，都一樣可以展現到佢嘅神髓嘅。曼克博物館係挪威一個新地嘅景點啊，21年先搬到嚟呢度嘅啫，可以預先上網買定飛嘅呢一度。咁入場係要 scan QR code 啦，同埋佢會 search 你個袋嘅，如果你有帶袋嘅話。其實最好就擺喺 locker 啦。頂樓呢個全景玻璃可以眺望成個奧斯陸嘅海灣啊，係咪好靚呢？曼克美術館嘅藏品咧有近3萬件嘅，咁主要藏品咧都係 Edvard Munch 嘅藝術創作啦，當中包括最出名嘅吶喊。咁除咗佢嘅一啲作品啦，都包括一啲曼克同時代啦，或者對佢嘅創作有影響嘅挪威或者國際藝術家嘅作品嘅。咁佢被視為現代主義同埋表現主義嘅先驅。咁佢作品咧就好直觀咁表達現代人嘅精神狀態同埋靈魂生活啊。咁可能同佢早年嘅生活有啲關係啦。咁佢細個嘅時候俾疾病啊、喪親之痛同埋遺傳嘅家族精神疾病嘅恐懼所籠罩住嘅。經過段放蕩不羈嘅生活之後咧，佢開始描繪自己嘅感情同埋心理狀態，咁形成咗佢嘅獨特風格。咁喺呢度咧可以更加了解到曼克嘅創作嘅思維嘅來源噶。Edvard Munch 係有創作版畫噶，咁喺呢個展館度啦，都可以睇到佢創作嘅版畫畫像，大家都可以拎起上面嘅粉彩啊，嘗試下拓印佢嘅版畫噶。咁佢就曾經講過啦，咁自佢記事以嚟就一路被焦慮所折磨，佢用藝術去表達呢一種嘅感受，所以佢就描繪咗世界最早嘅表情符號吶喊啦。咁其實吶喊一共係有4個版本嘅，咁第一個彩繪版啦，就係保存喺奧斯陸嘅國家美術館入邊嘅，呢度就收藏咗8幅，一共3個版本嘅吶喊，咁當中有唔同嘅媒介去創作噶。呢個1893年嘅蠟筆版本啊，就被視為係吶喊嘅草圖啊。呢個版本咧好珍貴，同埋易損壞啊，咁佢會同其他版本咧每30分鐘輪住展示嘅。咁下面嘅紀念品店咧有好多相關嘅產品啊，甚至你想買翻一幅吶喊翻去咧都仲得喎。唔知點解呢隻嘢係擺落任何嘢都係好得意嘅。嗰個 pattern 啊，呢個環保袋係幾方便、幾正、幾靚。我哋嘅餐廳喺呢邊，好得意啊！呢間餐廳環境好好啊。出邊有好多歐多亞嘅位，可以睇到港口嘅景色。辣㗎，
嗰張，你好似仲正過我嗰日食嗰個。哇！應該係大廈，手工意粉正。呢間餐廳都唔係我亂揀㗎，真係見到附近啲居民咧評價好高分。呢條青口好食，好好食食過我哋嗰日食嗰個 burger 嗰個青口，雖然都係細粒，但係鮮味好多。咁今日我哋挪威之旅10日嘅旅程正式完結啦。咁如果計埋搭飛機嘅話，其實大概12日左右啦。咁頭尾加1日咁樣，咁成個旅程咧，我覺得係充滿驚喜，比我想象中嘅挪威實在好玩得太多啦。而且佢啲嘢食係真係非常之啱食啦，個城市亦都係高度文明啦，我自己係非常之中意，亦都會推介俾所有想睇極光嘅朋友。舒唔舒服啊？呢度奧斯陸舒服啊，治安幾好啊，最緊要都好值得嚟。雖然消費貴咗少少，翻去俾心機咬女不如仔。俾心機揾錢。Oslo 嘅 airport 係有幾個方法嘅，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搭呢啲鐵路。搭鐵路咧都有分2條線，一條係 VY， 一條係機場快線。VY 嘅 R10、11、12咧都係可以去到機場㗎，咁個價錢會比機場快線平啲。喺上面寫住 FLY 奧斯陸 Airport 嘅話咧，就係機場快線啦。前面呢度落去咧係一個另一架比較密班次嘅一個 Express Train 嚟嘅，我同 VY 基本上個時間上冇乜分別嘅。所以佢要喺呢度買飛嘅，要入編嘅喎。趕時間就直接用 Tap to Pay， 咁編都唔使入咧就可以衝上車㗎啦。咁 Fly to Get 機場快線咧價錢就貴80蚊，但係全程咧就舒服好多。20分鐘車程啊，又快又靜又少人啊，又有得叉電。我哋呢程機係經卡塔爾航空去多哈嗰度轉機嘅，但係真係估唔到佢哋嘅 boarding 時間係咁趕嘅，同埋呢個機場咧，佢哋有啲泊位真係好遠嘅，要花啲時間行嘅，搞到我哋係完全冇時間買紀念品啊！哦，有三文魚子同埋三文魚賣啊，即係趕到瀨屎啊！咁卡塔爾航空係好嘅，正嘅，嘢食係好食嘅，但係就真係唔知點解要咁早 boarding 啊！我哋出現行李嘅時候已經俾空姐話，點解你哋咁遲先到？嚇，2個鐘嘅路啊已經。多哈轉機係好嘅，就算凌晨咧啲嘢都開晒㗎。不過受中東戰火影響咧，大家可以考慮翻喺芬蘭嗰度直航翻香港啦。咁我之前另一條片咧都有詳細介紹嘅。我覺得成個 Norway in a nutshell，或者呢個松蔭峽灣嘅 in a nutshell 之旅啊，實在有啲辛苦啊。因為講真，嗰個時間如果你要一日行完咧，由朝頭早6點幾至到夜晚講緊係10點幾，咁就真係個橫跨嘅時間嘅長度太耐啦。就本身係諗住留上晚嘅，咁但係當初訂嘅時候就發現啦，撞正佢突然間有一日咧係10月5號今日嘅鐵路係有啲維修嘅，咁當中有一啲路段咧，其實松蔭峽灣 replace 咗咧，就唔會有呢個交通問題嘅。咁其實都係一樣買到個套票，一樣可以住到1晚。係咯，咁就係有啲可惜，冇辦法，呢個係天意。1連9集嘅旅程，我哋探索咗最靚嘅挪威，飛10幾個鐘就係為咗去到世界嘅最盡頭。我哋到咗世界最北小鎮啦，耶！打開呢個種子庫，北極熊啊！呢度係有北極熊出沒㗎。咁靚嘅冰川景色，仲可以喺度食 lunch。我哋嚟到極光橢圓帶嘅中心點 Tromsø， 真係從來未試過咁樣去搭一架咁樣嘅郵輪啦，都係一個幾得意嘅體驗嚟嘅。南下至 Svolvær 遊覽挪威最靚嘅 Lofoten Islands。4日4夜嘅 road trip， 就算自駕新手都可以輕鬆踏上5大重鎮。挪威北部原來更加容易追光成功，我哋遇上極光大爆發啦！好靚啊！我唔揀個咁遠嘅地方，佢點會睇到極光啊？遊覽挪威旅遊局最推薦嘅 Norway in a nutshell， 冰雪地形之下嘅峽灣景觀，連接奧斯陸同埋 Bergen 2大城市。呢啲全部咧都係16世紀嘅木建築嚟㗎，真係頂唔順，我頂唔
哇！呢個係超好食嘅北極蝦嚟喎。幾好啊！啲嘢食又幾好食啊，探索北歐地區嘅維京文化，都好值得嚟睇一睇。一連9集嘅挪威自駕之旅終於圓滿結束啦！多謝大家收睇。想重溫我嘅精彩旅程，可以睇翻呢個 playlist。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，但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，可以喺片嘅下面，又或者撳暫停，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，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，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。行程指南50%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。想支持我嘅創作，可以加入成為會員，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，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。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格，包時間班次、有用連結、餐廳介紹、使費預算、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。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結去城戶案內同埋 Google Map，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。